大家好，咁啊呢一條短片咧都係長少少嘅，就係同大家咧去欣賞日本嘅櫻花。今次咧就係京都嘅阿拉斯亞馬篇啦。咁你就要咧喺京都站咧就係轉乘一架車啦。咁呢架電車咧就大約每個鐘頭大約都係開一兩班嘅啫。咁即係你 miss 咗一次咧，佢就要等幾個字先第二次噶啦。咁總站咧都係京都站嚟嘅。咁嗰架車咧就係叫做嵯峨野線或者係山陰本線啦，山陰線。咁你咧就要搭個方向，其實佢都係總站嚟噶啦。咁你就要搭向呢一個阿拉斯亞馬嘅方向搭啦。咁基本上咧就所有人都係好多人都喺嗰度落車噶啦。不過我就有個少少嘅 tips 咧，但係如果大家要喺京都站坐呢架火車嘅時候咧，最好就行到最尾嗰個入口咯，因為前面實在太多人啦。咁呢條短片咧都會介紹大家咧同你去到呢個阿拉斯亞馬。咁首先咧就我哋去到車站咧就見到車站前面已經有好靚嘅櫻花喺度啦。咁呢個咧就俾大家睇翻我喺坐呢一架阿拉斯亞馬去嘅車上面見到嘅風景啦。天氣都相當之好嘅。其實咧你睇到呢個天氣呢個時間咧，其實我就係好早，我就係一早，因為我就係凌晨機去啦，咁所以我就爭取希望可以大約9點零鐘去到。呢度已經係9點鐘多啲去到嘅。咁沿住小火車嘅背面呢條走廊咧，就右轉啦，一路直行咧，我哋就會一路可以去到呢個阿拉斯亞馬嗰邊。沿途咧其實都有啲新嘅商店嘅喎。咁譬如話呢間商店以前都係冇嘅，而家咧就係賣啲小食啦、咖啡啊。咁另外有一啲而家好興咧，就係賣呢啲青瓜啦，同埋啲少少嘅生果串燒啊咁樣啦。沿途都有啲風景，就係有啲佢哋啲民居咧都係相當之靚嘅。咁亦都多咗一啲小食店啊、租和裝店啊，即係你可以喺呢度換咗和裝，跟住你行去影相。咁又開始咧就有啲地方已經突然間你就會見到啲好靚嘅櫻花喺度。咁其實咧而家亦都係非常之多遊客嘅，不過冇辦法，因為真係呢2個禮拜係最靚，佢就係呢個時間最靚啦。經過又見到啲咁靚嘅藍天果啦，真係我哋中意插草月樓嘅人咧，就一見到呢花就好開心，流晒口水。另外我直行嘅時候就會經過呢一間必定經過叫做即係佢叫做黑炭嘅美容店啊，佢係專賣呢一啲黑炭美容產品嘅。如果你喺京都有間屋，跟住你種咗呢啲咁靚嘅櫻花，跟住啲櫻花咧就長到出門口，咁我肯定咧就成日都有遊客咧企喺你門口嗰度影啦。實在好靚啊！因為點解咧？喺其他嘅景點咧，即係嗰啲影相嘅地方咧，就實在太多遊客。我反而咧揾到呢一個咧係喺一個巷裏面一個家居後邊嘅即係櫻花鎮嚇，好靚好靚。咁我哋嚟到阿拉斯亞馬咧，就其實都要發掘啲新地方啦。今次我發掘到呢個新地方咧，叫做三秀苑啊。冇乜人行入去，但係裡面咧都好靚嘅喎。譬如咧，你見到啦，即係呢啲盆栽啦，呢啲花。譬如呢一個盆景咧做得好靚啦嚇。再行過少少咧，你就會見到啲山茶花，同埋都有啲櫻花喺呢一度嘅。梗係唔可以錯過咧。其實喺阿拉斯亞馬咧就有呢一個 Snoopy 嘅限量店啊，係啦。我咧其實平時都好少入嚟嘅，今次咧就走入嚟睇下，因為其實我好中意 Snoopy 啦。亦都咧即係攬下佢影下相啦、打下卡啦。同埋我都即係買咗一個掛袋式嘅 Snoopy 同我一齊行，一陣間你會見到啦。嚟到天龍寺呢度啦，亦都天龍寺亦都好多遊客啦。你可以揾到影相嘅地方就係旁邊呢個三秀苑呢度，反而咧係冇乜人遮嘅。亦都介紹下啦，其實阿拉斯亞馬咧，我好常去就係去一間 Hanana 嘅一間食
鯛魚料理嘅。其實佢個 menu 咧好少，得2-3份嘅啫。不過咧佢朝早11點鐘開門咧，我通常咧10點零鐘就要去排隊噶啦，因為佢一開門咧就滿噶啦。如果你咧 lunch 先嚟咧，其實你肯定要等1-2個鐘。咁而佢去到5點到咧就冇開噶啦嚇。咁但係當然咧，你一大班朋友你有人識人文，你想訂嘅你都可以打電話去嘅。咁啊沿途有好多啦，嗱有啲士多啤梨嘅美食啦，即係我頭先所講啦，有好多呢啲新嘅便食車仔啦，咁啊方便啲遊客咧可以一路行一路享受呢個就係燒芋頭啦，加啲芝士咁樣。頭先我所講啦，有啲青瓜，有啲strawberry 串啦。咁嚟到呢度啦，我買嘅 Sloopy 同我一齊嚟到阿拉斯亞馬，呢一度就係我好中意嘅景啦。每一年我都要嚟幾次啊，我自己嚟都會嚟，即係好中意呢個地方，尤其是而家係呢一個櫻花季節。其實你遠遠見到咧，成個山都係櫻花，見唔見啊？後面係咪好靚啊？雖然我哋未可以行到嗰邊，但係反而遠景咧，你咁樣影到，咁成個景都係可以話係文化遺產啦。咁同埋係一個值得欣賞，同埋即係呢個保育做得相當之好嘅地方。咁但係咧就因為有太多遊客啦。嗱，你見到真係而家嘅即係呢一個阿拉斯加埋街頭就係咁樣啦，櫻花好靚，不過就好多遊客，所以你要即係懂得點樣去即係走位咯。譬如未必好適合帶老人家嚟啦，咁佢有啲人力車嘅，人力車都可以即係你坐上去行，但係其實佢呢條路成日塞車，咁你就算人力車佢都會塞住。咁另外咧就京都住嘅人咧好識嘆嘅，你睇佢將架咁靚嘅古董車擺咗喺咁靚嘅呢一個屋仔裏面，但係佢又俾大家睇喎，佢直情做到好似展覽廳咁樣，所以好多人都喺度打卡。咁我亦都會一定嚟呢一間 Tulis 嘅 cafe 度飲咖啡啦。咁呢度亦都係相當之靚嘅，影相打卡充電休息咁亦都可以接駁去佢另外市內嘅小火車。你可以喺市內嘅其他地方咧都可以浸下溫泉咁樣。咁翻嚟京都站就一日遊啦。咁影下京都嘅鐵塔嘅夜景。咁呢一個咧就係半日遊，大半日遊嘅京都櫻花篇。希望大家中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I hope you like this content. It's about the sakura in Kyoto, Arashiyama. And I hope you like this content and please share, subscribe and introduce to your friend.皆さん、その内容は桜の季節だから京都の嵐山行ったこと、それは紹介しました。好きだから登録してください。また今度。